Hello，各位馬迷朋友，大家好，我係你哋 IT 團隊嘅負責人華仔。咁中意我哋呢條片呢，欣賞我哋嘅朋友，俾手指公，俾個 like，讚我哋啦，分享同埋訂閱。訂閱嘅時候呢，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然後揀全部通知。咁我哋一有新片呢，就即刻通知到你噶啦。記住訂閱呢係完全免費，唔使錢噶。咁啊，分享呢條片呢，俾你身邊對賽馬有興趣嘅朋友啦。最後啦，為咗配合 YouTube 嘅政策同埋社群指南嘅規定呢，我哋賽馬方程式有以下嘅聲明。嚴正聲明，賽馬方程式咧並不是網上或者線上嘅賭博網站，咁啊基本上咧我哋連個網址都冇噶嚇，淨係得個電話號碼用嚟 WhatsApp， 同埋咧得一個電郵地址，就方便大家去查詢嘅啫。咁就我哋咧亦都絕不牽涉或者參與任何嘅非法外圍賭博活動啦。咁啊你唔好諗住入錢俾我哋，叫我哋幫你投注，咁我哋唔係外圍噶嚇，亦都犯法嘅嘢咧，我哋係唔會做。咁啊大家記住啦，如果要投注嘅話咧，記得去翻咧唯一一個合法嘅機構香港賽馬會啦。而我哋鋪上嚟嘅所有真飛咧，全部都係喺香港賽馬會嗰度投注嘅。咁就賽馬方程式其實只係一個咧自主研發嘅電腦系統啦，咁就方便大家去跑馬度馬，慳翻啲時間咁解嘅啫。咁你可以當作咧係一本電子馬經咁去看待都可以嘅。咁呢條片呢就重心推介啦，咁我就呢嚟緊星期日沙田跑11場嘅賽事，咁就我啊揀咗第4場賽事呢，就重心呢度呢就推介俾大家啦。嗱，之前呢亦都拍咗條片呢，就推介咗2隻馬膽噶嚇，咁就嗰2隻馬膽呢都係重心嚟噶，咁就亦都呢有啲信心，咁就未睇嗰條片嘅朋友呢，建議大家呢喺片尾亦都有連結可以撳翻入去呢去睇翻嘅。咁就另外啦，如果想成為賽馬方程式做會員嘅朋友呢，咁就你一路睇落去啦，亦都有個會員權益啦。咁我哋都分咗有下午茶會員2嚿水舐水，咁就每個月都係幾十蚊嘅啫，真係好抵玩嘅。咁就另外咧，如果你想攞到我哋每一場賽事嘅截圖同埋咧係呢個每一場賽事嘅賽前分析咧，咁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96095220，咁就嗱詳情咧就可以咧詢問翻我哋啦。好啦，長話短説啦，咁我揀咗第4場賽事喺排位界面呢度咧拉到落去最底啦，咁一撳方程式運算，咁計算出嚟嘅結果行頭嘅就係4號嘅星光大道。嗱，今次咧馬膽都會攞翻4號星光大道做膽推介嘅，咁就呢場賽事總場次634啦，咁就4月26號跑場呢個田草嘅1200米，咁當其時就袁幸堯騎啦，咁啊減10磅，咁就頭段45秒82，比標準快咗0.38秒，咁你睇翻啦，呢場賽事其實冇咩馬放頭嘅，咁就有一隻大勇勝啦，咁啊排住個6檔，咁就喺呢個嘅4月26號啦，總場次636啦嚇，即係咧後佢2場賽事跑，咁佢都係擺前面走，咁亦都放得急嘅噃，快步速情況底下，但係呢隻馬放到翻嚟咧就散晒嘅嚇，跑過第11名過終點，但係呢隻星光大道咧，咁佢一路放到翻嚟咧就結果跑咗個第3啦，輸俾包裝天王同埋咧嗰隻利高八斗，咁呢個段速咧做得非常之出色，咁呢場賽事包裝天王同埋利高八斗咧就冇喺呢場賽事度跑啦，咁佢咧就呢個段速頭段45秒82快咗0.38秒，紅色顯示即係話比標準快咗0.38秒咧，即係話咧呢個頭段咧唔單止比4班嘅頭段快，其實咧比3班嘅頭段咧其實都要快。咁末段23秒01咧，亦都比標準末段快咗0.14秒嘅，咁就完成時間1分08秒83啦，足比標準快咗0.52秒。咁呢個0.52秒咧，亦都唔單止比4班嘅標準時間快，其實咧比3班嘅標準時間咧，其實都要快嘅。咁就嗱，我哋指住星光大道撳入去望一望佢嘅績啦。咁呢隻馬咧，其實咧就係今季先至出道嘅PPG 啦，咁咧就初咗出就退出咗，就冇跑到嘅，咁就跟住再出咧就第一次跑就總場次634，正電腦就計到佢呢個績，咁排住嗰7檔，咁就由頭放到尾啦，叫做守住個黃金包廂位343咁樣啦。喺快步速嘅情況底下，擺前面走啦，應該話擺前面走，咁結果咧就喺一個好段速嘅情況底下咧，就跑咗個第3嘅，咁啊輸俾呢個包裝天王同埋利高八斗啦，指住634撳入去望一望啦。咁呢場賽事咧就係呢個嘅段速前快後偏慢，咁啊步速公平而偏向稍利中前置嘅，咁就你見到啦，咁佢咧就真係屬於係賺咗嗰隻啦嚇，但係賺還賺喎，咁佢咧本身咧做段速咧做得好好嘅嚇，因為咧始終咧頭段咧都係比較偏快，咁而末段咧勁平啦叫做嚇，所以咧就呢個第3咧一定就唔講得少，而咧喺佢後邊個終點馬池登咧再出，亦都咧係有 Q，咁我哋都揾隻馬池登做膽啦，上次係咪？咁再出咧亦都係可以跑到個第2嘅，咁
咁於是乎呢，呢隻星光大道亦都再次提升，可以提升評級啦。咁嗱，呢場賽事呢，又另外一個嘅賣點呢，就係呢，依家熱呢，就熱咗落去嗰隻1號嘅和道鋒嗰度嘅，就莫雷拉拍住呢個方嘉柏嘅組合啦。咁就賣到呢馬王級咁啊飛數噶啦，1.9倍。但係呢隻馬呢，其實呢個 win 呢就可以攻擊下佢㗎。嗱，我唔夠膽講話佢係一定係唔喺度嚇，但係呢，獨贏啊行頭嘅呢，就一定係攻擊佢。咁佢當然啦，我攻擊佢啫，咁佢都係咪又一定贏唔到呢？咁亦都唔一定，可能我都會錯噶嘛。但係買到19蚊啊馬王級咁嘅飛數嘅話呢，真係呢啲咁嘅嚇。賠率咧就你買即係買佢行球咧，就你買埋我嗰份都得㗎啦。咁呢個馬其實有3個缺點啦，都幾大㗎3個缺點都。第一個缺點咧就係咧佢1.9倍熱門啦。咁熱門咧已經係一個好大嘅缺點嚟㗎啦。咁就梗係唔值咁熱啦。咁第二個缺點咧就係呢個馬咧係要後上嘅嚇。咁就嗱嚟緊啦，星期即係嚟緊晏晝咧跑呢個嘅沙田賽事咧，有機會喺雨中作賽啦。咁但係無論落唔落雨都好，咁有理由相信咧都係前置型咧放頭擺前面走嘅馬咧會比較着數啲，咁呢個星光大道就有機會賺完可以再賺，但係呢個和道鋒因為佢咧係需要咧係擺比較後啲嘅位置跑啦。嗱，我哋指住和道鋒撳入去望一望啦，因為佢呢隻馬咧其實咧佢係雖然係未斷纜，一出就贏，跟住咧嗰場賽事咧都可以跑到個位置嘅，但係呢隻馬咧係比較要追啦，咁咧就有冇得追咧？究竟唔知道，咁咧就亦都揾唔揾到位咧，亦都唔知道。咁熱門嘅話咧，咁咧就即係好唔值啦，咁亦佢亦都比較被動啦。第二個缺點，而第三個缺點咧，我哋指住操練表呢度撳入去望一望啦。咁其實呢隻馬咧喺上個月咧呢個嘅4月15至到19號咧，足足咧就停咗5日嘅，冇見過佢㗎嚇，真係停嘅。咁就停過課㗎，停過操㗎。咁就紅色顯示之後唔見咗佢啦。咁咧就馬會嗰個傷患記錄咧就睇唔到咧佢有啲咩問題，但係咧。呢個缺貨咧係真係缺貨，咁就呢啲咁馬咧，其實咧缺過貨嘅話咧，其實都有啲戒心喺度啦。所以咧今次咧1.9倍嘅話咧咁就你即係做膽啊，你攞埋你揀埋我嗰份都得㗎啦。咁贏到出嚟咪有鬼佢啦，係咪？最好搏佢點啊？搏佢唔喺度啊，仲好分啊嘛，係咪先？咁就所以咧馬膽一定攞翻隻星光大道啦。袁幸堯今次排翻住個5檔，咁上次排7檔都可以擺到前面走啦。咁今次排5檔應該好大機會咧，都係佢自己咧擺前面走嘅啫。咁呢一組咧，亦都係拆組嘅4番千二咪拆咗2組啦。咁就呢一組咧，真係咧好水㗎啦，好多馬都可以炒得㗎。咁就搏啫，和道鋒唔喺度，而呢隻星光大道可以做膽跑到入前2名嘅話，咁我哋啲 Q 就好分啊嘛。嗱，想知道我哋嘅投注策略點樣投注法嘅話咧，咁就歡迎大家成為下午茶會員，咁就真係好抵玩，幾廿蚊㗎咋。咁每條影片咧都有個咧係按鈕咧，你只要撳一撳咧就成為會員咧就可以㗎啦。咁就再睇落去就可以知道我哋會員權益係包括啲乜嘢啦。咁啊，祝星期日大家好運啦，拜拜！賽馬方程式亦都開通咗 YouTube 嘅會員級別計劃啦，咁就喺我哋每一條影片呢，你基入去，咁就可以咧成為我哋下午茶會員噶啦。咁啊，顧名思義啦，下午茶會員呢，就當請我哋食咗個下午茶，食咗個茶餐咁樣啦。每個月啦都係幾草嘢，幾十蚊嘅啫。咁至於會員權益方面呢，成為下午茶會員之後呢，你就可以睇到我哋揀選嘅其中一場賽事嘅珍飛推介，咁就係限定只有會員咧先可以睇到嘅啫。咁啊，另外啦，如果咧你係想收到我哋每一場賽事嘅電腦截圖，同埋咧係每一場賽事賽前嘅策略分析嘅話咧，咁啊記得 WhatsApp 我哋啦，96095220，咁啊再一次感激大家嘅支持啦，咁就祝大家好運，拜拜。